今日5月17號啊，幾點嚟㗎？12點16分，30分咗嚟第二日，而家跑落去康樂園啦。康樂園跑4K， 行咗落去先。30度唔知跑唔跑到咧？跑到落康樂園，跟住再入大埔食啲嘢。12點啊，跑唔到。而家啲熱啊，睇下跑唔跑到先。好，準備撳掣，等我準備撳掣先啦。撳個掣，撳掣跑步啊！好，接去。30度唔中暑啊！好，跑步。呢度就係林村平朗嗰條大馬路啊！呢條叫咩馬路都唔知佢就啲拍出嚟唔知真唔真咧？震下震下，喺度原來有個電纜啊！呢度係買咗1月嗰陣時返去買，都冇跑過步。呢度係 Lumbus 26，第一次跑，跟住第一次跑街，都 OK 啊，支撐都 OK。熱就唔可以出汗。跑10分鐘，放馬許願樹，10分鐘跑落許願樹㗎，都唔係好攰㗎啦，唔好出汗。打許願樹啊，都唔好遠啫喎，前面康樂園啦，跑10分鐘啫嘛，10分鐘啫而家。30度，許願樹都好乾淨呢條路。下次返中山嗰度睇下先，有冇乜？跑到去轉彎位，而家有啲攰，15分鐘，有啲出汗，有啲熱，有啲喘氣，斜路。一路轉入去咯，喺度過馬路，唉，攰啊！好，呢度食嘢，食淡仔，呢個隧道，變咗康樂園。呢個直行，第一次都未行過。嘿，斜路，出汗。而家帶毛巾，用得緊係紙巾，大鑊。咁麥當勞間，跑到麥當勞算啦。琴日休息完1日，今日第2日，係咁激啊真係，唉，幾激地啊！有少出汗啊！
買到雪枝嘅又。死啦！跑低呢度，去返對馬路先。呢度冇位，要行呢度。有阿伯踩單車，跑步就冇，踩單車就有。出晒汗，戰績。跑到嚟麥當勞火車站，29分鐘。開門。街市而家，我買條魚返去蒸下先，煲粥。呢個咩魚嚟㗎？呢個咩魚嚟㗎？石斑龍躉頭啊，係啦。呢個啲金菇，呢個芥蘭魚蛋，呢個頭先賣30蚊，呢個係龍躉啊。新鮮能同有啲血腥味，哇！即係外國嗰啲就即係雪櫃滑潺潺嘅，新鮮啱湯嘅，仲有啲血腥味。即係整個粥，晏晝食40蚊都唔抵㗎。